我今日又瞓到自然醒啦，而家差唔多12點或者先出門去歷史博物館。其實我唔係咁中意食豬嘅，但係咧日本嘅炸豬扒飯好似好出名，所以我都試下。哇，好脆，但係有啲鹹嘅咖喱。生嘅牛飯。見到都係佢一定忍唔住過去影相，好舒服啊，又好適合放鬆啦。跟住天氣咧又唔凍唔熱啦，又唔落雨啦，跟住空氣又清新啦，又免費啦，有花草樹木啦，又安靜啦，大家又乾淨啦。唔知點形容啊，好舒服啊，真係。即係你旅遊都係務求內心得到一絲嘅放鬆同埋減壓。我覺得呢個地方完全做到啊！都遊咗幾次咧，我覺得今次係最舒服、最放鬆嘅一次旅遊。佢哋呢個城牆咁樣睇咧，都係啲巨石去堆成，都係好犀利嘅一個建築。我發現咗一樣嘢啊，呢度咪有個飛機嘅，跟住你認真睇下呢嚿雲，係咪都係一個飛機嘅印啊？哈哈，好神奇啊！啲石頭幾大個。
終於揾到一個冇人嘅地方。我拍片呢，首先係因為我記性唔好啦，咁我就成日都會唔記得我去過邊啊，我做過啲乜嘢咁樣啦，所以我就想記低自己真係有去過呢啲地方嘅咁樣。第二呢，就係真係俾自己老咗之後呢，可以作為一個回憶去睇翻啦，即係時間過咗就係過咗噶啦。咁你就如果你唔記得咧，你係睇唔翻你18歲嗰陣係咩樣同做過啲乜嘢咯。所以咧，我一開始嗰陣咧，我就好想有咩都錄低佢啊。咁隨住我自己都越嚟越懶啦，我嘅手機個內存都爆炸啦，即係可能旅遊多咗咧，就會更加咁樣享受當下嘅嗰個感覺、嗰個體驗係啦。所以咧就會少咗好多我平時會做嘅事嘅一啲拍片嘅記錄啦。咁我今次自己去旅行咧，我真係超級無敵放鬆，因為咧我係開始喺即係我追人啦，但係咧我已經學識喺追入邊去 P 翻啲，就譬如我本身係計劃咗咁多嘅行程啦，但係咧我可能係起唔到身，我太攰啦，我就會由佢啦，瞓到自然醒啦。咁跟住咧諗下又唔想去呢個地方啦，跟住 cancel 咗佢啦，咁我就嚟咗個公園啦，即係咁隨心所欲咯，變成即係追入邊慢慢去變翻 P 咁樣咯。咁我而家都係好 enjoy 我而家嘅狀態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可以係一個長期發展嚟嘅，即係將來啦，以後要多啲去獨遊。因為咧我今次咧係第一次同我阿媽講話我係去獨遊，因為對佢嚟講咧一定係覺得好無聊啊、好寂寞啊咁樣、好孤單啊咁樣啦。但係事實上係完全唔係咯。即係除咗可能如果你係好需要去影一啲好靚嘅相嘅，一定要長片嘅咁樣，就可能你需要多個人去幫你影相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好靚嘅咁樣，你咪自拍幾張咯，係咪？或者你叫啲路人幫你影下咯，大家都好樂意嘅。其實我第一次獨遊嘅時候咧，就係擔心我有啲咩意外冇人知啦。但係我而家咧係完全連意外都唔驚啦，就真係順其自然啦。咁樣你都驚唔到咁多噶啦。如果意外真係嚟嘅話咁樣，咁當然啦，唔好去啲危險嘅地方啦。所以今次獨遊咧，我係 feel 唔到，我係完全 feel 唔到一啲啲嘅唔好嘅感覺，全部都係好嘅感覺，同埋自己都好幸運啊！今次旅行好彩，好順利，亦都好開心啊！所以咧，真係一個體驗好好又好有回憶嘅一次旅行。